今日咧有時間同大家講下條呔，咁我大家睇下呢個花紋，睇下你哋估唔估到呢條係咩呔？呢條係25545R19嘅呔嚟嘅，咁我揸咗可能差唔多3000幾公里嘅，咁啊陣間我哋上車再講下點解會換咗條呔，因為呢條就大家認到都知唔係原裝嗰條嚟㗎啦。我哋上車再講。返到車，我哋睇下個數據先。呢條係原本跟車嗰條呔嚟嘅 Hankook 嘅 S1 Evo。咁啊行咗2800幾公里啦。咁啊嗰度平均能耗係148.4。咁咧就我揸到2000幾公里就決定換咗條呔。咁我哋揸車嘅時候一路揸一路講，睇下點解最後會決定換咗原裝嗰條。咁我買車之前呢，其實都有入嗰啲群組去睇啊。咁我見其實大家好多車主都係呢，佢哋一落地就會換嘅啦嗰條呔。咁即係喺啲 group 嗰度都會見可能3000幾或者2000幾蚊啦，咁樣就有4條原裝嘅呔，就新落地就即刻換。咁3000零蚊有4條，其實幾平咯，幾抵啊！咁都唔明啊，點解大家即係一落地就要換？咁我就試一輪先啦。咁可能唔使咧，係咪？即係大家揸法唔同，可能要求唔同。咁我揸，開頭揸我3月幾收車嘅。咁原裝嗰條呔，因為嗰陣時唔係好落雨咧，係 OK 噶。你行嗰啲乾嘅地啊，又唔濕咁樣，佢個表現係 OK 啦，都抓地力係都有喺度嘅。不過之後咧過到後期少少，揸咗2000幾公里啊嘛，開始落雨啦，有啲黑雨啊、紅雨啊呢啲情況，佢就會喺落雨濕地嗰個表現就差啲，就會即係你行呢啲馬路佢都會跣嘅，即係唔好話行嗰啲金屬位啊，就算行呢啲石屎路啊、瀝青路，佢都係會有陣時會跣呔，或者有陣時會 cut 你電啊咁樣。揸落就覺得好似可以試下第2條啦，係咪？都揸咗2000幾公里，都試過啦。又唔係好符合我嘅駕駛習慣啦。即係你大家唔係咁激進嘅順地揸，咁就其實係可以嘅，嗰條呔冇乜問題嘅。佢大概我會俾70分到啦，嗰條呔。咁嗰條呔就即係揸咗一陣啦，咁我開始睇其他款啊，睇下換咩好啦。跟住就睇咗好多嘅，有可能米仔 PS5 啦，有Goodyear 嘅ECD 啦，個 A6 花紋嗰隻，其實我都想試嘅嗰隻都，因為我之前都係用開 F1 A6 嗰條呔，咁我覺得嗰條幾好嘅，唔錯嘅。跟住就仲有啲咩呢？Potenza Sport 啦，而家又有新咯，26年出咗條新嘅，又係 Sport Evo 咁樣咯。跟住米芝蓮嘅 PS5E 今年又係新出嘅花紋，咁就係咯，我就早換咗，因為我可能會試嘅，因為佢哋話晒新出呢，新配方，咁可能即係點都會有個進步喺度。我而家用緊呢條都出咗一陣噶啦，咁就叫做舊款少少啦，條呔始終都。跟住不過呢條呔係好神奇嘅呔嚟嘅，佢抓地力係一定係上升咗。同一隻彎呢，可能我之前用原裝係60咁樣入嘅，轉咗之後呢，可能70幾咁樣入都冇問題。咁佢個彎度嗰個極限高咗，跟住呢，佢抓地力強咗啦。即係你就會
預計佢可能係會嘥電啲或者食油啲噶嘛。咁佢好正常，因為物理現象。咁你走地力勁，咁你扯住個地啊嘛，咁你就變相碌嘅時候咧就會用多啲能量。但佢又好神奇喎，佢又我測試落嚟咧，佢係慳咗電嘅喎。不過呢個測試就唔係咁標準啦，或者叫做唔係咁嚴謹嘅，因為我純粹就係攞2800公里去做一個測量嘅標準，咁啊就唔係話我2800公里一定係行咁樣嘅道路。咁有陣時係嘛，即係有陣時遠，有陣時近，有陣時城市，有陣時 highway， 跟住咧就駕駛習慣或者風格都唔同啦。原裝嗰條咧，我係通常係行舒適啊，因為佢就唔係咁食到一啲大扭力嘅現象。咁我有陣時又 cut 電又剩又跣胎，咁所以就用舒適去行嘅原裝嗰條。咁而家轉咗呢條之後咧，我係冇開過舒適嘅，我 keep 住都係標準。咁即係其實係激烈咗嘅個揸法，所以但係佢又慳油咗，佢又慳電咗。真係搞到我完全都唔明啊，點解會咁樣？咁可能係落雨，不過落雨應該係嘥電啲噶嘛，係嘛？正常係咁噶嘛，因為有水阻啊嘛。跟住可能我行嘅地方行長途行多咗咯，或者因為我就上過一次珠海，跟住就有陣時會可能入嗰個粉嶺入咗2-3次啦，跟住就通常就係返工咯，就柴灣、鰂魚涌或者太古城啊，或者去 ASI 啊，即係大概我嘅去嘅地方就係咁樣嘅啫，就唔會話太過多變化咁樣嘅，所以就參考下咯。呢個數值係攞嚟開始落雨，咁呢條到底係咩胎呢？其實就係馬牌嘅 SC7 啊。咁我呢條就好出名，因為我睇好多網站啊，好多資料。咁佢就係喺人哋外國做數據咁樣。咁佢係最 top 嘅嗰條啦。暫時嚟講係即係濕地啊，因為你知而家成日落雨嘛。咁我都睇濕地性能嘅為主啦。咁呢條濕地好，咁我就試下呢條啦。因為原裝嗰條都係濕地線嘅啫，咁乾地都冇問題。咁我想提升濕地嗰方面嘅嘢，咁我就揀咗馬牌呢條啦。佢係我係喺我都唔記得邊間換啦，即係總之去到好遠換。咁就費事買廣告。咁呢度咧4條胎咧係換咗8000蚊有找噶啦。咁我就覺得可接受啦，8000蚊有找。呢條胎嘅壽命咧會係喺3萬公里左右嘅，我上網Google 咗。8000蚊3萬公里，好似係2毫子1公里左右啦。呢條胎又係咁OK 啦，唔係話太貴啊，我覺得都可接受嘅。咁希望佢可以行多啲啦，3萬尾或者4萬咁樣啦。咁我呢個到時揸耐咗，我再話俾大家聽，到底呢條胎嘅壽命係點樣啊？咁喺度有啲數據，咁啱啱落山去咗轉太古城，出翻嚟即係兜個圈啦，兜個圈，跟住就去柴灣呢邊買麥當勞。而家係71，行咗0.6度電就8公里，因為佢落山啊嘛，所以佢能耗低啲。如果一陣上山又會高翻。好啊，攞完個麥當勞，落到狗屎咁，可以試埋條胎俾大家睇啦。睇埋啲數據先，啱啱行咗個數據喺度啦。呢個馬牌 SC7 嘅數據行咗3400幾公里啦，已經。咁平均係144啦，我租咗。我記得係2800嘅時候影咗相嘅，佢都係144.9嘅啫，其實都係144嗰個範圍嗰度嘅。係咯。馬牌144，原裝148。我嗰陣時諗咗好耐換唔換好，因為我聽講咧其實係會嘥電咗嘅，換咗條胎之後。
咁就不過最後都係決定算啦，嘥電咗我都想要好揸啲或者安全啲啦，咁我就都係換咗咯。咁我換完之後又唔知點解，但我揸落其實係慳咗電咯，係咯，全部都係慳咗電，呢個嘥咗電。咁我而家返屋企揸下個落雨俾大家睇。咁我而家落晒雨就最啱試一試條胎。同埋嗰陣時咧換咗原裝胎有一個原因就係話我行呢條路咧，佢中間有個渠蓋。跟住咧就嗰陣時係落緊雨啦，跟住就前面有架貨 van 停咗喺度，咁我就照平時咁樣剎車啦，但係佢又唔知點解咧會突然間好似俾咗一下電咁樣衝咗一下，跟住我要踩深啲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撞到佢。咁佢突然間嗰個突然間衝一衝咧，我就有啲驚啊，咁我費事撞到人啲車，咁仲危險，係咪要賠錢？咁就都係換啦。咁啊上山落雨咁啊冇乜嘢嘅，都係咁揸。不過佢係其實有陣時啲金屬位咧，如果你太多咧個地下，跟住佢就都會有cut電或者線一線嗰個情況出現嘅，所以就唔知大家可能電車車主或者係揸一啲有車嘅，會唔會有條胎其實係金屬位佢都可以唔線嘅咧？咁我就如果有嘅話，我都想試下咯。係啊，如果金屬都唔線，因為我之前用A6嗰條係唔線嘅，但係佢因為我嗰架車就唔係啲好大馬力啊、好大扭力嘅車嚟嘅，咁佢唔線可能係因為佢細扭力，所以唔線，或者係因為條胎唔線，咁我都判斷唔到點解唔線，係啦。咁可能我遲啲會轉咯，轉條 A6花紋嘅去試下，講下啲鏡頭咯。而家因為我哋都係睇鏡頭去 cut 線嘅啦。而家睇如果睇側邊咧，我試過一落車其實睇唔到噶，嗰個盲點好鬼大。呢條柱勁粗，跟住咧，如果你係有電單車嗰啲咧，係真係唔習慣嘅。你最好係睇 mon 咯，睇 mon 就準確啲。上山落雨，飆到去400幾。大概係咁啦，即係表現呢條胎表現，我會俾可能90幾分嘅，都幾好噶啦。咁最好就都係嗰句金屬位唔線，我再揾嘅一條金屬位唔線嘅胎。好，翻到嚟咁同大家計下數，睇下啲錢嗰啲嘢啦。咁啊呢條胎應該係5月幾嗰陣時問嘅呢啲價錢，咁我就冇贊助啊，即係自己俾錢課金去換嘅。咁啊嗰陣時係換咗SC7啦，1900蚊一條，咁啊乘翻4，即係差唔多係8000，睇下先。
乘翻4，我7600啫，7600。咁假設佢係行到35000公里啦，好冇？35000公里，咁啊1公里其實2毫1，咁啊2毫1先咁樣嘅啫。咁啊第二條我想試，可能遲啲試呢條咯 ，ECD 呢條，1930，仲貴啲添喎，1930，即係仲貴過馬牌呢條30蚊。跟住就原裝啦呢條啦 ，S1 就1450，1450，即係其實4條係6000左右，係嘛？乘翻4，5800。咁5800同呢條7600啊嘛，減翻7600咯，其實差唔遠噶，差1800蚊嘅咋，除翻4，即係一條係差400蚊多啲。咁就睇自己需求咯。咁啊，或者你其實可以去嗰啲嗰啲 Model Y 嗰啲 group 啊 ，Tesla 嗰啲 group 咧去買，咁佢哋都係2-3千蚊左右嘅啫，差唔多全新咁滯嘅嗰啲胎。咁但係你就可能要冇啲風險，咁可能唔知有冇爆過啊，或者騎呱啦啦，咁呢個全新，咁就一定係冇事冇幹嘅咁樣。咁啊嗰陣時都有人問點解唔換 MC7 啊咁樣，咁其實係好奇怪嘅香港啲胎，你諗下爭80蚊嘅就2條胎。咁我冇理由80蚊慳80蚊㗎，係咪？咁我梗係攻頂啦，咁用 SC7 啦。咁你話差多啲，可能差2000蚊到嘅，咁我可能都會諗下嘅。你80蚊乘翻4條，係嘛？300零蚊都唔夠你抄牌啦呢度。咁啊，仲有咩胎係好嘅咧？想試嘅咧，米仔呢條啦 ，PS5E。就2000蚊，即係8000啦，咁啱啱好4條8000。呢條 PS 可能就係咪 Potenza Sport 咧？可能就係啦，1750，咁1750，大概呢啲數咯。你哋預8000蚊有找咯，一啲靚啲嘅胎。咁呢度一堆西湖呢啲1100，咁有貴有平，自己跟翻自己駕駛習慣或者自己想要嘅嘢去換就 OK 啦。咁因為 SC7 呢條咧係有面嘅，咁揸落其實係我覺得係靜咗啲嘅嚇，比起應該原裝呢條都係有面嘅，係咯，都係有面嘅，呢個都有面。咁好似馬牌呢條會再靜少少咯，係咯，都係咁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啦，咁我睇下遲啲。可能試其他胎咁啊，做一個實驗咁樣俾大家睇。咁啊唔係咁嚴謹嘅實驗，純粹係拉長嗰個使用嗰個公里數。咁拉得夠長嘅時候咧，就我覺得可以反映到嗰個現實嗰個狀況俾大家睇，即係好過係咁揸，錯到個數好低好低。咁其實係好假噶嘛，咁啲數。咁啊〜係咯，拉長啲，咁我覺得公平少少啦，盡量公平啲啦。